好啊，反而我收到劇本嘅時候，我比較着緊啦，或者去即刻要去磨練嘅就係pick up 翻 wake surfing 嘅技巧，因為以前只係 fun ride 係爭好遠，即係對比起專業教練。咁體能上當時要比較即係 pick up 翻成個身體嘅狀態同埋個心理狀態，因為始終我哋要做一啲，佢有某一個鏡頭係比較資訊性嘅，咁所以呢一方面就即係好多謝我哋嘅教練啦，即係 Helen 啊、聰啊、Damon 啊，然後啊 KB 啊，佢有幫手去調整我哋做一啲配合咁樣咯。我諗我就本身係可能講本身角色上可能就係一開始會係覺得一個正義嘅事情，咁然後就代人出聲，咁跟住點知發覺原來 fan out 錯咗喎件事，咁跟住就開始後悔，跟住就嘗試去補救，咁但係作出補救嘅時候，好似永遠都覺得唔夠，咁後尾去到最後可能係真係一齊去創出一條殺出條血路啦，或者係真係澄清翻成件事情，真係自己搞禍咗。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幾正常嘅生態嚟嘅，即係幾似一個人啊。其實因為一個人其實喺現實當中好少係你好集中一路係永遠都係咁，即係好少啊！即係永遠都會有嘢係今日諗到嗰樣嘢就會嗰樣，或者第日好似你見到其他嘢，好似錯咗喎，跟住就會改另一樣。咁我覺得幾似一個正常嘅人嘅思維模式。咁但係當講wake surf 啦，關於因為阿川係一個新手啦，咁同我 Jeffrey 嚟講都係完全一個新手啦，因為完全係未嗰陣時我未即係就咁聽 wake surf 嘅時候，我連咩運動我都唔知啊！我唔識分滑浪風帆同 wake surf 係有分別，或者係究竟係你係要喺船度咁樣起水啊，定係你自己見到個浪你就可以揸快板衝過去嗰啲？因為我完全係未玩過，咁所以去到第一次去嘗試嘅時候，咁我覺得哇！即係聽出海以為好爽啦，跟住哇完全係不斷起唔到水，係咁跌，跟住就會有一個挫敗感啦，即係會覺得究竟得唔得咧？因為你如果唔得嘅話，其實你拍唔到啦，即係你就算有替身都冇用啊。咁就係咁，即係好多謝教練 Damon 嘅一路好悉心嘅去真係去教識你每一步究竟係點樣。咁雖然好虛無縹緲啊，即係你永遠你都好似唔知自己究竟係 get 到定 get 唔到，因為有時做到，有時又好似又唔得翻喎。咁你又一路 get 唔到，咁去到可能最尾就會比較了解少少啦，即係少少基本功咁樣。咁所以我覺得今次呢一個呢個阿川呢個角色其實都令我係獲益良多，係。我哋個時間比較短咯，因為嗰陣時大家各自有工作在身，咁練水加埋拍攝，其實可能得3-4個月。3-4個月啦。即係練水練咗2個月，跟住我哋拍攝嘅時間，再加埋因為佢受傷，我哋有一段時間延咗期，咁嗰陣時我諗維持咗4個月左右，咁其實係好困難啊，因為嗰陣時個水未熱啊，即係仲係凍嘅，咁然後加上大家各自嘅新傷舊患，咁變咗個時間緊迫起上嚟都，但係somehow都可以係個好處嘅，就係令我哋更加想做好呢件事啊。咁pick up 嘅過程有啲難度啊，都因為始終有一啲 tricks 係即係教練都有講，可能佢哋用嘅時間比較長，咁而我哋係真係好似雞精速成班咁樣，咁所以呢方面就好彩鏡頭上面、後期上面又有啲配合啦，啲聲效啊，令到我哋好似威威豬啲咁樣，咁但係係啊，即係要好多謝台前幕後大家去配合我哋咯，係。超級搗蛋啦，超級無聊百厭啦。係，我哋都幾夾嘅，即係我覺得嗰個夾係我哋冇一個界題喺度，即係冇嗰種尷尬啊，或者有啲咩會覺得喂你 O 唔 OK 啊？即係我哋冇呢一種咯。咁所以好多嘢就好都算好 smooth 啊，成件事情係唔會有一種要有一個適應期先會可以做某啲咁嘅對白又好點樣都好。咁所以我會覺得呢一個係我哋大家都幾夾係，我覺得導演係好信任我哋嘅，即係其實一開始嘅時候我都自己，其實我係有少少驚我未必做到或者實現到宣曼，咁但係導演係俾咗好大嘅信心我，即係佢會覺得我信任你㗎，即係你放膽去做，即係有陣時講真，我哋拍
海係好難嘅，因為除咗人之外啦，我哋天氣啊、個浪啊、其他嘅船啊，咁種種因素加埋嘅時候，其實佢係負責控制晒大環境，即係外來因素嚟咗點樣去面對，咁然後我哋演員點樣去配合導演，即係佢會好清晰地去話俾我哋知要點樣做之餘，而對我哋係100%嘅信任咯。我諗馮導今次我係第2次合作啦，咁其實我真係好感恩同好多謝馮導以前嘅提攜啦，因為嗰時候 I Swim 開始其實係佢令到可能即係俾機會新演員，去令到觀眾認識原來 Jeffrey 係會做戲咁樣啦，咁所以我會覺得今次嘅合作其實真係好。我係完全係覺得，喂，馮導你講一個時間，你無論你咩都好，我第一時間係一定接㗎啦，即係你唔好講咁多嘢，即係我會覺得我配合到，我一定配合。咁今次我覺得馮導係一個其實係一個好暖男嘅人咯，即係佢會其實好照顧演員嘅，咁亦都係一個好鼓勵性嘅導演嚟嘅，即係佢會佢唔會有任何壓力，即係佢會覺得如果今日可能要做一啲 tricks 嘅，咁做唔到。咁佢會諗方法，即係佢會一路鼓勵，喂得啊靚啊，即係你起碼你俾咗個信心演員先，咁演員先會夠膽係咁做啊嘛。即係如果你一嚟唔得，喂咁點啊？喂趕時間收工啊！你6點你冇太陽，咁你點拍咧？即係如果咁樣嘅環境之下咧，就會我諗做演員就會覺得哇都幾辛苦喎，即係都驚驚地下一次究竟得唔得咧？即係如果係咁樣，咁所以我會覺得整個士氣都係一個好高漲嘅士氣，咁令到演員係好放心去發揮自己嗰個實力咯，係啊。受傷咯，係咯，受傷最困難咯，因為嗰陣時其實一受傷嗰下，其實有好多水上嘅嘢都未拍，咁就係我覺得好擔心影響所有嘅進度，因為其實今次係一個都算一個導演好多自知嘅一個 project 啦，咁所以我覺得我唔知你咁樣影響到人哋成個劇組會唔會係錢又要多咗，又要點樣，咁所以。受傷嗰下，你會好多呢啲咁嘅擔憂，會覺得喂究竟，因為真係開唔到啊！因為我夾硬拍水，其實冇效果，因為已經傷到咁樣咧，你一定感染，咁所以就話導演都好好嘅，直情會話即刻停1個月啦，唔好搞咁多啦，即係休息咗最緊要，即係條命喺度。咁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算係一個都遇到一個幾艱難嘅事情啦，但係過咗之後就大家都好用力去繼續去做翻個成果出嚟。我比較即係除咗係因為阿生受傷啦，因為始終好驚險嗰件事，因為我目睹住成個過程，但係佢依然即係受完傷仲係安慰大家，冇事唔使擔心，我 OK 㗎，我而家自己去處理，即係。其實好難唔擔心㗎嘛，咁你呢個位喎，咁然後大家亦都會諗啊，咁我哋之後嘅拍攝可以點樣啊？可唔可以拍咗我哋先啊？等佢好返再拍佢，或者我哋再練習多啲啊？咁我係幾着重喺呈現出嚟，即係孫曼呈現出嚟，俾唔俾到大家個專業教練嘅感覺？因為我嘅能力同孫曼實在距離好大，即係真係需要大家好多專業嘅教練去指導我。咁我記得後期拍完晒，我哋殺晒科，我好記得我第一次睇First Cut 喺 Office， 跟住我都後尾有自己 WhatsApp 馮導，我就同佢講話可唔可以俾翻套衫我，然後借一部 cam 俾我，因為有某幾個角度啦，或者某幾個場景，我想再試下咯，即係。豬仔亦都好好，即係大家都好想一齊去試好呢件事，令到因為豬嗰個角色佢係 Johnson， 佢都係一個好專業嘅教練，即係大家好想俾到嗰個感覺係呢樣運動我哋成件事做出嚟唔係沙沙滾，我哋真係好想。當然我哋同現實嘅教練一定係有好大嘅距離，因為我哋係盡量去演得好真，但我哋係想大家都留意到呢個運動嘅人係仲努力緊。其實香港嘅 workshop 運動員係好厲害，即係我想大家一齊去留意到呢個運動，亦都留意到而家仲係喺滑水行列上面努力緊嘅運動員，即係想大家一齊去望下啦，我哋做到㗎咁樣咯，係。冇乜睇法，我覺得係唔可以話係睇法，而係
呢樣嘢係一個趨勢嚟嘅，即係時代嘅變遷。其實以前都有，只不過可能以前冇 social media，大家變咗係用説話去講或者係文字去講。而家有咗各大嘅網絡媒體，大家就會放上網。咁好多時候我會覺得其實有好同有唔好嘅地方，亦都有啲係好嘅留言，唔好嘅留言。咁我覺得有陣時好得意就係，譬如你睇開咩片，你 search 開啲咩資訊性嘅嘢呢，其實嗰類型嘅嘢自動會 fit 翻俾你。咁如果你睇得多嘅話，你係睇一啲相對比較 negative 嘅嘢，咁變相你嘅電話上面嘅社交媒體就會 fit 翻嗰啲嘢俾你。咁反而可能你睇下動物啊、煮飯啊、睇下車啊、錶啊、鞋啊，通常就會 fit 翻嗰啲嘢俾你。咁我覺得係好睇每個人嘅取態。咁如果可能大家亦都會有啲翻工翻到好攰，我想睇啲八卦嘢消遣下嘅，咁自自然然你就會睇到。咁所以我又覺得呢樣嘢係即係我哋同佢共存咯，又冇得話去唔去處理。係，我覺得係人生嘅一本書本，係一個自己嘅一本書，係因為有即係對於你嘅一個正面嘅一個或者一個負面嘅一個評論啦。咁其實係當寫晒喺自己嗰個書入邊嘅時候，咁你去睇嘅時候，你自然其實你會更加了解自己。咁當你想進步嘅時候，其實你睇下都不妨，因為我覺得人哋講嘅嘢其實即係有啲當然係冇根據啦，咁有啲當然係有根有據啦。咁所以我覺得你越睇得多嘅時候，你係可以令到自己可以改變埋呢一樣嘢咧，咁就可以自然你自己都會進步咗。咁所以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幾必修課嚟嘅，呢個係做 artist 嘅係。我會揀 ending 嘅雙人滑水。係雙人滑水係。因為點解咁樣講呢？除咗個畫面好唯美之外啦，其實個過程我哋去做呢樣嘢，因為本身 Jeffrey 係完全唔識 wake surf，咁要做雙人滑水其實係有啲難度，係咁佢都要去識得控制嗰個風向啊，或者控制自己嘅速度。咁大家係花咗好多時間，即係點樣成件事出嚟係 sweet 啲嘅，即係明明可能係好猙獰咁樣去做，但係出嚟個效果要好 sweet 好初戀嘅感覺。我哋記得練水嘅時候，我哋試過好多次啦，然後零零碎碎突然間神來之筆有一次有一個 take，因為我哋教練用電話係幫我哋錄，突然間有個神來之筆有一 take 好靚嘅，大家真係做到，跟住嗰個開心嘅程度係好似哇世界盃贏咗，即係嗰個滿足感好高喎。咁所以我好深刻係嗰個過程，我即係一見到嗰場戲就諗起我哋練水嘅經過。係啦，個過程係都有少少驚險嘅，因為我記得咧，佢問我雙人滑水咩要注意。我就話：如果我哋兩個要跌，一定要踢開塊板，唔可以，因為塊板會俾個浪冚翻過嚟嘅。咁佢好聰明，佢真係踢開塊板，佢就踢咗我個頭度。我突然間點解有嘢喺我個頭度，嚇死佢！但係嗰個過程係好好笑㗎咯。咁而所以最後做到嗰個感動係好大嘅，嗰畫面好靚。係因為佢主要佢比較叻啲，咁所以佢就即係佢講咩我就做咩啊。跟住點知真係做咁真係有時啲浪嘅嘢真係搞唔掂，控制唔到。人生就係咁。咁大家去玩嗰個雙人滑水嘅時候，其實係幾即係你話易又唔係特別易，但係你話難咧又唔係超難。即係要兩個人都幾夾咯。咁同埋佢好好啦，即係佢喺前面做咗一個好穩陣嘅一個。可唔可以話係膽啊？即係都係嘅。即係你做咗有一個好穩陣嘅人喺前面咧，咁你喺後邊你就要盡量唔好影響佢咯，或者即係因為你要拉佢嘛，你捉住佢嘅時候，你都會相對上有個力喺度。咁所以我覺得有時都驚，因為我又未去到叻到可以控制晒成塊板點。咁有時又好驚，因為佢喺入邊，我好驚撞到佢喎。咁所以會呢一個拍到嘅時候，大家嗰個成功感係好大，係都幾最後拍啦。咁所以我覺得成場係即係一個幾感動嘅一個結尾。係，好似一個好完美嘅 round up 咁樣。好快啊！好耐啊，係啊，但係冇乜時間俾我哋拍，係需要好趕，咁所以好似就嚟天黑嘅時候，我哋大家做到就會有一個好滿足嘅感覺。臨天黑嗰個時個天色又好靚咧，即係佢唔係真係哇超級大太陽，但係有種少少 magic hour 嘅感覺，係啊。我
唔會揀只得一樣嘢咯。我覺得 balance 係好緊要嘅。即係最近我上網睇咗一個我覺得好緊要嘅一句説話，就係即係點解悲傷係人生不可或缺嘅一部分。即係因為一定要有悲傷嘅存在，先突顯到快樂嘅珍貴嘛。咁我覺得有時逆風同順風都係，即係人生唔可以真係一路順風嘅。咁樣嘅話，我哋會可能會變到好老諷，或者我哋唔會去珍惜一啲小挫折。同埋我覺得即係好似一個小朋友咁，你係跌過先識大嘅，即係你真係要辣親先知我唔應該掂嗰樣嘢。所以我覺得一定要係兩樣嘢，無論係一粒一突定係有喜有悲，一定要有平衡喺度咯。係，我覺得好似啱啱你所講，其實 Big Surf 咧真係都幾似人生嘅。因為當你面對每一個唔同嘅浪嘅時候咧，其實真係每一次都不一樣。即係當然你有個基本功喺度，你可以慢慢平衡到或者過渡到。但係其實當如果真係好大浪嘅時候，當你真係平衡到咧，你又會有一個好相對上嘅滿足感喺度嘅喎。咁所以我覺得呢一樣嘢就會有少少係似 Aranci 頭先所講，就係原來一個逆境，當你過咗嘅時候咧，你會個滿足感都會好大。咁所以就你想你想順風定逆風，我諗大家都會想順風㗎啦。即係你好難會話我想逆風，唔會想嘅。咁但係呢個人生係永遠都一定有順有逆啦。咁所以我會覺得喺逆嘅時候，你諗下點樣去做好一個可能就係我哋所謂嘅基本功，去令到面對嘅時候冇咁辛苦。咁去到順風嘅時候，咁咪謙虛去接受咯。即係唔好因為順嘅時候就囂。即係呢一個係好我自己幾 get 到嘅一個體會嚟嘅，係啊。好，一二三。我覺得咧，點解係井字過三關咧？因為我覺得 Big Surf 咧同呢一個遊戲係好似嘅，即係我哋有時自己諗咗條路線，或者我哋諗咗要點樣去過關去克服一啲嘢咧，其實你係唔會知個對手就係個浪喎，即係你唔會知佢點樣殺埋嚟嘅。咁同埋我覺得即係呢一樣嘢係有時打和都幾好啊，大家攞個平衡。因為 Big Surf 係我唔需要贏個浪，個浪都唔需要贏我。咁我覺得呢樣嘢係當我企喺塊板度嘅時候，我會有呢個感受咯。我係一個笑啦，笑同耶嘅手勢去面對一個大浪、中浪同埋小浪。咁即係代表咧，你嘅人生咧，無論遇到什麼浪的時候咧，你都係耶住咁樣去過咧，咁就會你會見到係。呢個耶係邊個？呢個耶。啊。耶。咁你會見到平穩咁樣去度過咗。所以呢個煨番薯係塊板。咩煨番？係板嚟㗎，你煨番薯你都傻嘅。咁你就係一個好自在嘅一個嘅人生。